好，我懶得文字說明啦，係咪先？你搞呢嚿嘢啦。嗱，我唔知你點啦，之後你打開你個 WhatsApp copy 翻你抽嘢落去，成抽嘢 copy 落去啦。之後你單獨複製咗呢條 link 先，單獨複製條 link。之後啦，你要嗰個超連結，你當成卡嘢先啦。右掣有個連結呢嚿嘢嘅，按落去，下邊有個網址嘅嘢嘅，copy 翻條 link 落去就確定得噶啦，成條都得噶啦。其次，其次，如果你係想，其次如果你係想你呢一抽嘢發光呢，同樣做法都係連結，掉翻你抽嘢落去就得噶啦。而你點樣撳落去呢？你撳呢個畫面下一頁呢個位，你有兩條筆撳落去，係啊彈出嚟噶啦。下邊嗰個一樣，但係啦，下邊嗰個一樣做法，撳落去都係彈同樣嘅嘢出嚟。OK，就咁啦，我相信你識噶啦，加油！